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荷葉顧名思義，佢就係蓮藕同埋荷花嘅葉啦。睇落好普通嘅荷葉呢，其實佢嘅保健功效係好多㗎喎。佢嘅荷葉鹼可以黏附喺腸道嘅內壁啦，形成一層脂肪隔離膜嘅，可以阻止脂肪嘅吸收同埋堆積㗎喎，從而呢起到好好嘅減肥瘦身功效㗎。紅蘿蔔呢就有清理腸胃同埋促進新陳代謝嘅作用㗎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有冇飲過荷葉茶或者係湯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馬蹄，台灣人呢就會叫佢做缽萁啦。咁佢有清心降火、補肺化痰嘅作用㗎喎。而馬蹄嘅皮呢，對呼吸道嘅疾病仲有好好嘅治療功效添㗎。咁我呢就會將呢一個湯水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喺中醫角度嚟講呢，冬瓜佢全身都係可以入藥㗎喎。譬如冬瓜皮就有清熱解暑、利水消腫嘅功效啦，而冬瓜肉呢就有清除患痰、生津解毒嘅作用㗎喎。30個 gram 左右嘅生薑要嚟驅除冬瓜嘅寒性嘅。仲有呢，我會落健脾化濕嘅白扁豆20個 gram 啦。養血生津嘅紅棗40個 gram 啦，清熱去水腫嘅生薏米20個 gram， 保持大腦精靈嘅腰果我會落50個 gram 嘅。咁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直到將佢哋徹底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㗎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咁今日呢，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3 lit 至3.5 lit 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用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個湯滾起咗啦，哇！荷葉嘅香味好清香喎，扁豆同埋紅棗嘅皮膚都變到脹卜卜咁，而湯水呢亦都變成咗透明嘅淺綠色啦。食材嘅營養開始釋放緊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用返個細火啦，將個湯繼續煲佢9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冬瓜同荷葉嘅香味好濃郁，好香醇。冬瓜已經煲到半透明嘅狀態啦，呢個狀態嘅冬瓜呢，食起上嚟會又軟又滑㗎喎。睇下奶黃色嘅湯水，每一滴都融入咗純天然嘅營養元素，你係咪都好想飲呢？咁我唔客氣啦，軟腍腍、滑捋捋嘅冬瓜，仲保留住一絲絲嘅甜味，口感係非常之唔錯㗎。啖湯飲落嘅味道好清甜，湯嘅口感呢係好輕好薄嘅，吞落喉嚨嘅時候呢，鼻腔會聞到好清香嘅荷葉香味㗎喎。
淨係你哋睇住我飲湯，梗係唔得啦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清熱解暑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